Hello，大家好，我係 Lily。咁今日咧又嚟到咗融創海灣半島啊。點解一而再再而三過嚟呢個樓盤咧？其實冇咩特別嘅原因嘅啫。只不過因為呢度落樓就係沙灘，可以望我哋嘅海灣大橋，可以望我哋嘅山景啦、海景啦，包括我哋核整東武灣嗰個遊艇碼頭啦。其實呢個樓盤嘅話咧，佢嘅二手成交量其實係幾高嘅，因為好多觀眾朋友嘅話咧都好中意呢個樓盤啦。咁係咩原因咧？即係落樓就係沙灘啦，跟住又比較安靜啦。咁我哋附近啊，村民嘅話咧，裏邊都有好多農家樂啦。咁我哋去買餸啊，呢啲都係比較方便嘅。咁另外嘅話咧，值得一講嘅就係我哋好多人會覺得，融創呢度，咁我點去翻我嘅深圳咧？點翻我嘅關口咧？咁呢邊嘅話咧，我哋呢度每一日嘅話咧，佢都係有班車可以去翻呢個十里銀灘同呢個惠東高鐵站嘅。咁我哋樓盤嘅話咧，去惠東高鐵站如果自己揸車或者係搭滴滴嘅話咧，都係25分鐘左右嘅時間啦。咁業主巴士嘅話咧，佢係下晝嘅睇一睇先，佢呢個時間，佢係下晝我要睇一睇，因為冇講錯先。佢嘅話咧係早上8點半係去翻嗰個稔山嘅，稔山嘅話咧就係去呢個惠東嘅高鐵站嘅。咁10點半嘅話咧就會從稔山嗰邊翻嚟我哋小區。下晝2點半嘅話咧就從呢度去翻去碧桂園嗰個嗰邊嘅交通中心啦。4點半嘅話咧就會從翻嗰度翻嚟我哋呢個小區。咁呢兩個小區嘅接駁巴士佢係唔需要錢嘅，但係嘅話咧我哋就要關注翻我哋呢個來應該點講咧？來蒙嘅呢個物業嘅嗰個小程序咯。咁我哋就會需要提前喺小程序上邊預約好，咁我哋要搭邊一班次嘅車，預約好嘅話咧，佢就會有留翻個位，我哋就可以搭翻呢個小區裏邊嘅呢個接駁巴士去翻高鐵站或者去翻十里銀灘。十里銀灘嘅話咧，我哋就可以轉翻京橋巴士翻我哋嘅蓮塘口岸啦。咁如果係高鐵站嘅話咧，就可以搭翻呢個高鐵翻到深圳北，或者係直接去到香港西九龍嘅。咁去到深圳北嘅話咧，票價係39蚊；去到香港西九龍嘅話咧係110蚊嘅。咁如果去到維港灣或者碧桂園交通中心嘅話咧，我哋翻去蓮塘口岸嘅話咧，個票價就係22蚊。所以呢啲費用嘅話咧，我就已經同大家講清楚啦。咁今日嘅話咧，就要睇一套我哋嘅比較新嘅呢一期嘅一套二手單位。咁我而家嘅話咧就係呢個花園呢度。咁事不宜遲，我哋一齊上去睇睇啦。Hello，歡迎嚟到屋企。後尾就係我嘅山頭。咁我後尾呢一片山嘅話咧，全部都種晒荔枝樹啦。得閒嘅話咧，可以同我一齊過嚟摘下荔枝。但係今年嘅話咧，天氣唔好啊，所以你睇我嘅荔枝果園都冇幾棵結果，所以出年再嚟下。但係唔緊要，我哋可以睇樓。咁呢度嘅單位入翻嚟嘅話咧，佢呢度過渡入翻嚟都係屬於我哋屋企啦。咁我哋後期可以喺呢個位置裝翻個門啊，咁就可以同人哋宣示我嘅主權。從呢度入到嚟就係翻到我屋企啦。咁首先嘅話咧，呢度都係有一個入戶露台嘅。咁我哋露台呢個位置可以擺鞋櫃啦。甚至乎後期如果我哋裝個水龍頭嘅話咧，可以擺埋個洗衣機喺呢度都係冇問題嘅。可以做個 U 型嘅鞋櫃，可以擺好多鞋啊。咁入翻嚟呢邊嘅話咧，咁同樣佢廚房嘅話咧，只能夠係用電，就唔可以用燃氣啦，都係開放式嘅廚房。咁呢啲廚櫃啊，全部都係發展商嘅一個交樓標準，佢就業主自己係冇換到嘅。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廳啦，餐台嘅話咧4到6人位都係可以坐得到落嚟嘅。空調嘅話咧就已經裝好啦，燈嘅話咧呢個業主係冇點換到嘅。咁就睇翻我哋嘅第一個房間啦，因為鏡頭啱好望到呢個位置。咁呢個房間嘅話咧，啱好擺咗張米半嘅床，就已經冇其他位置啦。有個飄窗台，咁後期呢邊因為佢本身就冇咩景觀，我哋可以喺呢度做翻個飄窗台嗰個細嘅收納櫃咯。呢度床尾都係可以擺翻一個細少少嘅衣櫃，但係呢個房間嘅空間就冇太大啦。洗手間嘅話咧都係做咗3段式分離嘅。咁呢邊嘅話咧就坐廁啦，呢邊就係淋浴區啦。咁佢裏邊嘅話咧係裝咗個電熱水
電熱水爐嘅，咁我哋後期咧就用電去沖涼嘅，即係熱水器啦。呢邊嘅話咧就係淋浴區，呢啲都係已經裝好晒㗎啦，三段式嘅分離，咁就洗手盤啦、鏡櫃呢啲都係已經整好晒㗎啦。洗手間睇完嘅話咧，就先睇睇我哋嘅客廳啦。客廳嘅話咧，其實你可以睇到啦，業主都係間唔中帶細路仔過嚟玩嘅，但係佢好耐一段時間冇翻到嚟啦。80平方做咗個2房2廳嘅一個戶型啦，坐喺呢度就可以望海啦，睇電視啦。呢度個空間佢啲傢俬係比較簡潔嘅，後期嘅話咧，如果我哋自己買翻過嚟養老住啊、度假住啊都可以嘅，重新自己再執一執佢。冇問題。咁嚟到我哋嘅露台啦，其實呢一個區域嘅話咧，我哋樓層低少少，反而比高樓層嘅要好，因為我哋可以望我哋嘅花園景觀啦，可以望到對面嘅山景啦，可以望到我哋嘅沙灘，可以望到我哋嘅海灣大橋，仲可以望埋呢個遊艇碼頭。咁呢邊嘅景觀係非常之宏偉嘅，咁又望山望水仲可以望到好多船啊！雖然嗰啲船同我冇關係咁平時我哋如果係親戚朋友一齊過嚟玩嘅話咧，都係可以租翻隻船啊，去出海啊，去釣魚啊。咁你其實而家都睇到我哋嘅沙灘都有好多大人啦，帶埋啲細路仔去度玩水噶啦。今日天氣比較好啦，因為冇落到雨啊。今日話係有幾號颱風要過嚟，但係咧一直到而家都冇過嚟嘅。咁呢邊呢個露台嘅話咧，計一計佢呢度成個闊度大概係2米，長度嘅話咧1、2、4、5、6、7、8、9、10、11，有6米幾。有6米幾嘅長度，咁同樣嘅話咧，我呢個主露台係同嗰個主人房望一樣嘅景觀，共用一個露台啦。咁後期嘅話咧，我哋可以喺我哋嘅露台呢邊擺啲梳化啦、吧台啦，望翻出邊嗰個景觀係非常之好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咧係擺咗張1.8米嘅床，放咗2個床頭櫃。同樣佢床嗰個位置嘅話咧，呢個牆嗰個位置佢係有一個甩入去嗰個細嘅衣櫃嘅。咁平時嘅話咧，咁樣嘅櫃設計嘅話咧，就比較慳地方啦，唔需要話另外再攞翻個地方。咁後期嘅話咧，我哋喺呢度都係可以擺翻個梳妝台，或者係擺翻個收納櫃啊、書台都可以嘅。咁其實我個人建議咧，如果有啲人咧會覺得呢個露台太大啦，咁我哋可以攞一半嘅面積，咁就改一個書房喺呢度都冇問題嘅。咁就如果平時中意睇書㗎，中意飲酒㗎，或者係中意打牌嘅，咁我哋呢個位置做翻個棋牌室啊，或者係書房啊，都冇問題嘅。呢個空間係非常之好，加上嘅話咧，仲可以望埋呢個景觀嚟打牌。我覺得把把都係應該點講咧？把把都自摸。咁而家嘅話咧，呢個出邊嘅呢套單位，呢個景觀你中唔中意咧？我幾中意嘅，後邊有果園啦，有農家樂啦，仲有要同大家講翻一個嘅就係我哋呢邊好多農家樂，佢養嗰啲雞啊，基本上都係自己嘅田裏邊，即係佢屋企後尾養嘅。因為呢邊呢啲農家樂基本上都係自己嘅屋整嘅一個餐館啦，咁提前同佢定好位，跟住佢就會劏好隻靚雞，等我哋翻嚟一齊食。咁呢個面積嘅話咧係80平方，頭先講咗啦。咁業主嘅話咧，而家賣出嚟嘅價錢嘅話咧就係50萬嘅。咁如果中意呢一套單位呢個景觀嘅話咧，就可以快啲私信翻我啦。記得要喺我視頻下邊留個言、點個讚、加翻個訂閱再走喎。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嘅分享就到呢度啦，下期再見啦，拜拜。